熱烈掌聲歡迎陳可辛。OK。咩嚟㗎？攞住嗰嚿。OK， 佢並唔係諗住送呢個遙控器俾你。係咩嚟㗎？佢送個遙控器俾你。OK， 我哋坐低先。我哋等陣 Peter 要全神貫注 ，Peter 全神貫注，全神貫注，全神貫注。哇！航拍機都出埋啊 Peter。OK， 哇！嗱，其實有鏡頭嘅，揮下手先，揮下手先。絕對係有鏡頭㗎。好啦 ，Peter 嘅 surprise 就喺呢一個航拍機嗰度。嗱，睇佢血的士啊 ！OK， 喂，飛翻嚟啊 ！OK， 最仔呢個航拍機係用聲控嘅。飛翻嚟啊！好啦，喂，好啦，要降落，哇，好大風下喎！夠啦，夠啦！好啦，要降落㗎啦，係時候。嗱，此情此景咧，上星期咧有人用航拍機咧就吊咗個9卡半嘅鑽戒嚟求婚嘅。咁唔知咧係咪有人咧要用呢個航拍機整嘅你去攞得㗎10幾卡嘅 ？OK， 影翻張相先嚇，唔好走。阿 Peter 你乖啦，你 hold 住個機啦好嘛 ？OK。哇！雖然咧有少驚心動魄，但係依然都浪漫嘅。喂，走得啦，部機走得啦。啱未攞啊？哇！小心啊！準備。好啦，究竟裡面係啲咩嚟嘅咧？戲飛12金額嘅戲飛係更加重嘅裏面。OK， 好啦，大家都好緊張，究竟裏面係咩嚟嘅？係咪9卡半嘅鑽戒？係咪有人將要咧？跪喺度。好明顯係製造高潮嘅啫，呢啲嘢。呢個高潮咧，肯定係。高潮一定係疊起㗎啦。OK， 究竟阿 Peter， 俾個咪你先，Peter， 你想講啲乜 ？Peter， 你係咪想求婚啊 Peter？唔係呢啲係道具嚟嘅。唔係喎，12卡喎，聽講係。你有幾多卡呢？呢個係道具嚟嘅啫。奧斯卡，你爛嘅喎。OK， 奧斯卡。呢個我都好晒啊！呢個。OK， 你睇呢個啊，睇呢個。呢個多過你會賺到嘅錢。哇！呢個佢都唔知啊。喂，阿 Peter 幫佢帶。錫多啖。我有啲想喊啊！不如咁樣，錫多啖，哇！